各位觀眾大家好。臨瞓覺前咧，着住件睡衣去同大家去講一個我對六四事件嘅一啲嘅話題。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如果係香港做 YouTube 嘅人士咧，會着住一件睡衣咁隨便去做一啲節目話題啦。外國唔知有冇啊？我香港好似未見過啊。咁咧，但係講今次話題之前咧，都先補充少少，就係今日我喺上晝嘅時候咧，拍咗一條影片，我影片編號咧就係1543咧，裏邊講到解釋一啲嘅講解一啲嘅關於香港議會投票嘅一啲嘅事情咧。咁其中有一樣嘢咧，原來我寫漏咗嘅。咁就今日咧，我喺度寫過咧，如果有一啲嘅觀眾對於投票香港議會嘅事情有疑難有問題咧，咁可以去電郵去一個嘅地址咧。咁裏邊咧，我寫咗呢個 Hong Kong Parliament。咁咧我就唔記得寫前邊咧呢個 support 啊。咁你應該打埋 support at Hong Kong Parliament 㗎。咁因為有一個嘅做香港議會嘅一個義工咧，佢原來佢有睇我條影片，我見到咁啊提一提我喎。咁啊提我原來係我之前有啲講咧，我都記得打埋呢個 support 呢個前邊呢個字嘅。咁啱今日嗰條片咧，咁我又係用呢塊板咁寫喺度，咁唔知點解唔記得咗寫低啦。咁呢度先補充少少嘅事。咁同埋咧，我突然間諗起咧，其實我一陣間可以咧就將何良謀同袁弓夷嗰個嘅因應一啲嘅人用嗰個 app 或者唔知咩原因都好啦，投唔到票咧，咁佢設計咗呢個嘅人工投票嘅方法，咁咧就係可以面對面嘅。咁佢哋裏邊咧有一條 link 啊，咁嗰條嘅教學影片咧，咁我一陣間咧會將佢咧連結埋喺我呢條影片嘅下方，咁俾大家去如果想詳細了解，撳入去就睇到啦。好啦，咁今次呢條片咧，我主要想同大家，因為聽日咧就係香港人都係啦，依家香港人嘅時間就應該瞓緊覺㗎。咁我瞓醒咗之後就係六四36週年啦。咁我聽日都會落去倫敦去參與嗰個嘅倫敦大使館嘅六四紀念集會嘅。咁喺中午咧，可能我都會去一個嘅地方咧，就有機會咧就會參與一個嗰啲嘅海外人士咧。咁據講咧會當中仲有包括咧有吳義開希嘅，即係當年其中一個嘅六四事件一個學運嘅領袖啊。咁佢都會出席嘅。咁我都會先中午咧去到嗰度咧去參觀嗰個嘅會議。咁睇佢哋一啲嘅當中有啲視像嘅會議啦，當中有啲嘅人咧係來自香港歐洲嗰啲地方嘅人士去聚集。咁我點解咁多年嚟咧都堅持去參與六四集會咧？咁每個人咧有唔同原因㗎，唔同嘅理由啦。咁而喺過去呢幾年10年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啲嘅聲音咧？有一種嘅講法咧就係或者有啲新一代嘅年輕啲嘅人士咧，或者有啲叫本土派主義嘅人士咧，就提議咧就係六四事件呢啲嘢咧係中國大陸人嘅事，同我哋香港人無關嘅。咁有時或者佢新一代同佢哋嗰代嘅年代都已經唔同啦，冇乜感覺感受嗰啲咁樣。咁有時或者本土主義應該同佢哋去割席，就唔需要再去紀念六四集會呢啲事情。咁唔知有冇一啲嘅觀眾咧有聽過呢類嘅講法啦？咁我自己咁多年嚟咧都參與過六四嘅事件啦。咁尤其是咧可以講咧，我由89年六四咧我就去參與咯。咁如果講到呢度咧，可能有啲觀眾咧就會猜測下、估下我嘅歲數啦嗰啲咁。咁咧我又俾一啲嘅想像嘅空間各位觀眾。譬如咧2019年咧，我見過咧有啲嘅小朋友咧，佢哋可能10歲左右嘅啫喎。我喺理工嘅時見到啲13、14歲嘅一啲嘅小學生咧，都入到去理工裏邊咧去參與咗嗰場嘅抗爭運動嗰啲咁樣。咁然後我當時咧，我自己屋企人咧當晚咧，其實個個瞓晒覺嘅。咁瞓晒覺咧，我自己就半夜咧開住個電視機就睇無線新聞嗰啲，咁一路睇咧就一路流眼淚嘅。咁其實喺之前嘅時候咧，已經香港咧就有嗰啲嘅嗰啲嘅支援六四事件民運人士嗰啲嘅集會嘅。咁我記得咧大概有一晚咧，我唔記得係六四之前幾日啦。咁咧就我有一個人咧就因為咧有時大家了解咧，年少嘅人士咧，或者一啲童年啲嘅時候咧，嗰啲嘅正義感咧，比成年人咧就冇咁多顧慮嘅，總係覺得一啲嘅
唔啱啊，或者啲壞人啊做壞事嘅嘢咧，咁你特別咧就想去對抗佢啊嗰啲咁。唔同當你成年人咧有好多啲嘅顧忌啊，有好多啲嘅可能嘅現實嘅考慮啊咁樣，即使面對一啲唔公義嘅事，亦都唔敢隨便咧去出聲啊嗰啲。咁你年少嘅人咧就特別咧會年輕嘅人咧就特別咧會有嗰種嘅正義感咁，想做就去做嘅。咁喺六四事件當日嘅之前幾日咧，我就已經咧去自發咁樣去知道有嗰啲集會咧，我就去參與啦。咁我啲屋企人咧就冇去嘅。咁我記得其中有一晚咧就聽到一啲嘅新聞消息有呼籲啊嗰啲咁樣，咁我就去。咁去到咧其實已經臨近傍晚嘅時分，咁嗰日咧就好似仲係打緊暴風球添嘅。咁啊成個維園咧落雨啦，咁我仲記得咧當時維園啲草地咧浸咗幾寸啊，可能3-4寸嗰啲水啊，咁啊浸到鞋都濕晒。咁我仲記得一條鉗蟲咧就喺我啲褲腳度躝咗上嚟，俾我見到用手指彈一彈開佢啊嗰啲咁。咁跟住咧就一路集會啦，咁跟住慢慢遊行啦，去到當時嗰個叫新華社嘅地方啦。咁我記得當晚咧仲見到阿黃霑啊，已故嘅黃霑咧，咁咧佢自己啊走咗上一架嘅私家車嘅車頂，咁啊喺度大叫，咁啊冒住有少少啲雨水啊咁樣，就喺度大叫啲人，你哋要叫就叫，要喊就喊，要鬧就鬧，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講法啊嗰啲咁樣。咁呢啲當時我咧都仲有一啲嘅記憶喺處啦，咁之後亦都有好多啲人去參與一啲當時嘅社會氣氛啊，咁嗰啲咩民主歌聲演藝界啊、獻中華啊嗰啲等等，咁嗰啲都有好多畫面咧，仲記憶喺處。咁可能因為呢個咁嘅緣故咧，即係等於2019年嗰場嘅抗爭運動咧，如果當時期有好多唔少一啲都係啲10零歲嘅人士啊，或者有啲家長抱住啲仔女啊，可能幾歲10歲啊嗰啲去參與一啲嘅遊行活動啊，喺街上見到一啲嘅畫面咧，可能到佢將來咧都仍然好有記憶㗎嘛。咁而嗰陣時咧，咁我亦都可能因為呢啲嘅緣故咧，咁啊特別咧對呢件事件咧特別好似有感受啊、感情啊、感覺啊嗰啲咁，所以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咧。我就多年嚟都堅持去參與六四事件呢啲集會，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另一個原因，仲有一啲嘅原因就係一部分咧，可能亦都關乎咧我自己一個嘅，即係有種叫好打不平啊、嫉惡如仇呢啲咁樣嘅性格，即係見到一啲嘅不合理啊、好唔公平啊，或者啲惡人啊、惡行啊嗰啲咧，如果我有能力嘅，咁我都有一種咧就係我要發聲去出聲啊，嗰啲咁樣嘅。呢個可能源於咧就自己嗰個嘅性格啊導致啦咁所以就咁多年嚟咧只要我喺香港咧，我就一定會去參與嗰啲嘅六四集會啦咁甚至我嚟咗英國之後咧，咁我都仍然保持咁多年嚟喺英國呢3年咧，咁我都會參與嗰啲嘅喺倫敦，因為我現在住嘅地方咧近倫敦離呢個個零鐘頭火車嘅時間啦咁我都會去參與啊，甚至乎聽日咧原本我要返工，咁我又請咗假去咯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點解要堅持嘅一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另外仲有啲原因咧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我自己嘅性格有種叫嫉惡如仇嗰啲咁樣嘅性格咯咁而即使就一樣咧，有啲人認為咧因為我哋香港被中共統治啦，咁有啲純粹商業嘅關係所以要參，咁我亦都唔係純粹因為我係咪香港人或者我係咪叫中國人啊嗰啲咁樣咧去參與嘅，咁我純粹係基於呢件事咧，一個嘅暴政，佢去殺害一啲嘅爭取權益、爭取民主自由、手無寸鐵嘅市民。咁即使呢個唔係中國人，或者我唔係一個香港人，譬如我嚟到英國之後咧，見到有一啲嘅伊朗2年前一個包頭巾事件啊，一個女性被嗰啲伊朗道德警察咧去殺害咗咧，咁啱我又喺現場喎，見到嗰啲嘅伊朗人就咁，我都會咧某程度咧走埋去咧表示呢個嘅支持啊，或者啲烏克蘭人喺倫敦啊裏邊一啲嘅遊行示威抗議呢個俄羅斯嘅入侵啊咁我都會走埋去佢哋嗰個集會咧去表示支持啊嗰啲包括以色列又係啦，俾哈馬斯入侵啊佢哋嗰啲集會，咁我都會表示去支持咁即係呢個事件對於我嚟講咧即使我係咪香港人，或者咪中國人呢個咁，而嗰晚又喺香港有啲集會，譬如如果香港人有人搞呢個支持呢個北韓人對抗佢哋嗰個嘅獨裁政權啊咁我喺香港
有遇到啲情況，咁我咧都會咧去支持，我都會走埋去參與嘅。嗱，咁呢個咧就簡單講一啲我點解咁多年嚟都堅持去參與啲六四集會嘅一啲部分嘅我自己個人嘅好早期就已經參與六四事件嗰啲故事啦嘅原因咧，俾大家了解。咁亦都可以講咧，亦都因為啲六四嘅事件咧，咁間接直接咁導致我對關心社會時事政治嗰種嘅意識咧，突然之間好似醒覺咗。咁尤其是咧，咁我知道咧，就原來人類嘅世界咧，你有兩樣嘢咧，除咗一啲個別嘅你個人嘅人生嘅事情影響啊，譬如人生嘅問題離唔開家庭情愛、各種人際關係、貧窮呢四大問題影響你嘅人生命運啫。其中有兩樣咧，就係你有冇宗教文化或者關唔關心政治都好啦。呢兩樣事情咧，佢都會影響全球人類嘅唔同程度嘅人生命運嘅。咁亦都導致我意識到呢啲問題咧。咁呢個亦都係有啲部分原因咧，令我知道要作為一個普通嘅小市民，即係自由亦都唔係免費嘅。咁一個普通嘅小市民咧，都有自己個綿力咧去付出、去發聲、去對抗一啲嘅獨裁政權嗰啲嘅事情咧。咁每一個小市民咧，都其實係有佢一分嘅力量咧，去尤其是為到自己嗰個嘅社會族群去發揮一啲嘅反抗嘅聲音啊。呢啲咧亦都係我部分一個原因去參與六四，咁多年嚟堅持參與六四嘅一個原因嚟嘅，就係因為政治亦都影響命運。而我哋而家，尤其是我哋香港人，亦都體會到啦。以前咧就淨係中國大陸嘅人可能個感受冇咁深啦嘛。咁依家香港人你都受到中共嗰個迫害咧影響嘅人咧，嗰個範圍咧就越嚟越多咗咯。咁嚟緊有部分即使至少原本以為係藍絲嘅人咧，其實佢哋一個利益咧都會受到因為中共嗰個政治嘅問題咧去影響咗㗎。咁呢啲都係各種嘅原因咧，就導致我意識到導致我咧去咁多年嚟我都堅持參與呢個六四集會嘅呢個原因啦。咁尤其喺好多即使唔係六四集會啊，其他嗰啲嘅抗議呢個暴政、抗議呢個港共政權，好多啲冇民主呢啲嘅集會裏邊我都會點解要去參與啊？多年嚟咧，喺好多啲無論你所謂和理非抑或勇武抗爭嗰啲嘅集會遊行都有我嘅身影出現咧。只要我喺得香港，呢個咧都係一啲嘅源於六四事件呢個原因咧導致嘅咁樣。咁呢部分咧講咗我自己點解對六四事件上有咁深嘅感受啊、感覺啊，點解堅持多年嚟啦？即係如果由80幾年到30幾年咯，覺得咁。年輕到現在咯咁樣，咁呢啲嘅原因咧，俾大家去了解下啦。咁再加上有部分係自己嗰個人嗰個性格啦，可能自己個性格咧，可能佔仲更加多嘅主要原因喺度先啦嚇。咁呢部分先講完呢啲嘅，我對六四事件堅持去呢個參與呢個六四事件啲嘅活動嘅原因，俾大家了解下啦。咁另外呢部分咧，咁我亦都想咧去鼓勵下香港人，尤其是仲喺香港嘅香港人，你瞓醒嘅時候咧，咁聽日咧就六四事件啊嘛。咁而我今日一條片咧都有約略講過下啦，咁樣咁就係鼓勵香港人，你咧今年咧照去嘗試去如果你過呢幾年都或者尤其是以往有去開不過因為過呢幾年嗰啲所謂23條國安法咧，你唔敢去咧，你今年試下去咁去咧其實過去呢幾年咧都有一啲極少部分嘅人咧。有嗰種嘅勇氣，一樣照去踩呢個港共政權警方嗰啲紅線佢照出去嘅，有啲甚至乎一樣咧照着黑色衫。咁有啲有較為有啲知名度，譬如有一個劉公子行為藝術家三木咁我仲記得佢上年或者黃婆婆嗰啲仲有一個叫吳伯嗰啲咁。咁上年仲有一個日本人咁我記得佢敲住木魚，我睇啲影片咁都有啲少部分嘅。仲有前年有位嘅好似大概50幾歲一個女士啦，咁俾成班警察圍住佢啦咁。咁其實咧佢哋都係港共政權咧就係恐嚇啲人唔敢去啊嘛。咁嗰啲頭先所形容嗰啲，其實咧佢都係要佢查下佢身份證咁滋擾下佢哋咁其實佢基本上都冇事嘅喎。咁所以咧，尤其是今年啱啱咧幾日前呢個鄭雁雄咧。就突然之間落馬啦！依家都未知佢咩消息啦。咁有好多嘅時事評論咧，亦都分析咯。再加上有啲嘅普通話媒體嗰啲嘅網紅咧，就
傳得好緊要咧，呢10幾日咧就傳下習近平失勢，俾嗰啲嘅團派啊、元老派咧就政變喎，軟禁咗佢喎。咁因為咧想搞翻好香港嗰個氣氛，咁嗰啲嘅原本強硬嘅路線咧，又有機會會大轉變喎，嗰啲咁樣。咁喺呢啲各種嘅因素情況、氣氛嘅轉變下咧，咁我更加咧嘗試咧鼓勵香港人有啲勇氣。當然啦，呢個有冇嗰個你覺得值唔值，或者有冇個風險咧？咁你都需要自己要去衡量啊，就唔係純粹聽我講就話一定會去啦。咁有啲亦都或者話，咁你而家喺英國，你而家大聲咁叫人去啦，你喺香港夠唔夠膽去啊？嗱，咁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啦。咁我喺香港咧被拘捕過2次，一次就係理工事件就被告呢個暴動罪喎。咁點解又做第2次咧？咁正係因為我拉過控告呢個暴動罪之後咧，咁我嗰啲嘅集會咧，我仍然要繼續出去，咁啊去得多啦，結果咪又中多次，咁啊中多次咪俾佢拉埋，咁啊被控呢個咧就非法集結罪啦嗰啲咁。咁但係咧，因為我去嘅密度個機率咧會高啊嘛，咁中多次嘅機會咪變咗高咯。咁但係因為我已經係被佢控告過一次嘛，又再拉過第2次，咁如果再有佢第3俾佢再捉到，其實第2次咧有個警察咧都已經好似認得我，佢淨突然間行過，咦，你係咪被拉過㗎啦？咁我當時嘅扮嘢唔係，因為佢唔會即刻走去查資料啊嗰啲咁啊，咁你知途經擦身而過，咁突然間好似好面善咁問你咁，我咪話唔係咁樣。咁所以咧第2次我已經有機會，如果俾佢 check 到，哇，原來你之前啲記錄又揾到你咁佢可以有機會咧即刻就去捉你上庭啊，或者告你啲乜嘢啊嗰啲咁啊。咁所以基於原因咧，咁我就又因為袁弓夷倡議嗰個香港議會咧，咁就毅然咁嚟咗英國，咁所以就再冇出席嗰啲嘅集會啦。咁所以即係話咧，尤其是如果你係冇以往有個被拉過嗰啲嘅記錄咧，你作為一個普通嘅小市民咧嘅角色，正如咧上一年咧阿劉公子咧都講咧，佢哋抗爭都要有智慧喎。佢行去啫嘛，你咪拉，咁我咪準備個身份證俾你查咯。你唔係唔俾我行街啊嘛，我而家都行街喎嗰啲咁樣。咁所以啲警察查完佢身份證，咁佢都要俾翻佢，都要放佢。咁所以咧，我哋都用呢個嘅方法去鼓勵香港市民，尤其是過往你本身亦都有已經參與過6·4集會嘅人咧，咁你想去而驚而唔敢去嘅呢幾年咧，你明晚即使咧去嘗試下初咧從外圍咁樣睇下啲氣氛，你想象下，如果咧多有幾千個嘅呢啲嘅市民突然間喺嗰度聚集，啲警察佢又唔會派幾千警察啦，佢係派幾百警察嘅啫，佢要逐個查身份證都好煩噶嘛，係嘛？再者你唔使一定着黑色衫嘅喎，你可以着其他顏色嘅衫，你行過去咁你又冇約定邊啲人去熟悉噶嘛，咁你真係行街咁問做咩？行街呢個振興經濟啊嘛，你仲可以集翻下佢啫。我哋嚟振興經濟咯，政府唔係要求呢個嘅振興經濟咩？多啲出嚟嘛，消費啊嘛，咁我哋出嚟行下銅鑼灣食完嘢同埋行下維園咯，就係啲咁樣啦。咁呢啲咧係一個嘅好簡單嘅藉口理由啊等等。咁當然如果你真係有呢啲幾千人突然之間喺度咁樣嘅聚集，咁當然警方港共政權嘅警方咁佢都知道你係為因咩事嚟啦，都係因為6·4事件啦。我上年仲見到咧有一個畫面，見到一個大概好似啲20幾30歲嘅男士咁咧就仲掟住一隻嗰啲嘅維雄公嗰啲小熊維尼嗰啲公仔揶揄呢個習近平嗰啲咁就喺度行過添嗰啲。不過佢就好似冇俾警察去截查㗎嚇。咁上年我都仲記得見過呢啲影片，所以同樣今年咧咁我都鼓勵香港，尤其是喺香港嘅市民啦，咁嘗試去真係呢個咧俾翻一啲嘅抗爭嘅氣氛。香港人佢哋成日話呢個軟對抗乜對抗咧，咁呢家擺明就係對抗你啦。咁但係對抗都要有啲智慧啊嘛，盡量唔好令自己有咩風險嗰啲咁咪去行街咯。你一個人去行出去如果冇咁多人咪仲喺度行就算佢查身份證咪做咩？我出嚟行街咯，啱啱食完嘢或者同朋友嗰啲咁樣等等。呢啲好簡單嘅理由藉口嚟嘅，係咪唔俾行街咧？咁佢都冇得，咁咪查啦，你咪查我身份證啦。當然咧，其實如果正常嚟講咧，喺正常嘅以往香港正常呢年代咧，警察查你身份證咧，你係有權問佢點解要查你身份證，佢有一個合理解釋嘅喎。
就唔係隨便話查就查喎。因為你隨便查，你見到個靚女啊，你想知下佢嘅年紀，你都走去查佢身份證都得嘅喎。你都有個叫做合理懷疑喎，你要解釋得到㗎。咁當然依家就唔係一個正常嘅香港社會，咁梗係唔會。咁但係唔緊要喎，佢要查你身份證，即管俾佢查，你咪俾佢查埋咩事啊？我出嚟行街唔得㗎，係咪唔行得街？係咪政府宣布咗呢個假期？我唔知喎，咁咩？唔係話咁就已經好簡單。你要查咪俾佢查，查完佢都要放你㗎嘛。尤其是一般嘅市民，你唔係一啲咩知名嘅抗爭人士，查完你都係放你走嘅。問題咧，有幾多個市民願意去克服呢種嘅心理恐懼，同埋有冇呢種嘅勇氣去有呢種嘅軟對抗，而軟對抗得嚟有一種智慧嘅軟對抗嘅抗爭，去表達一種嘅氣氛，就係香港人仍然要抗爭你呢個港共政權嗰啲咁樣。咁呢個咧，即係我啲嘅呼籲，我啲嘅提議啦咁樣。咁睇下會唔會咧多咗一啲嘅香港人聽話真係出嚟夠膽行喎。再加上近期呢啲嘅氣氛咧，有好多嘅揣測咧，依家李家超都開始有啲腳震，佢會唔會提早呢個腳痛要下台？好似當年嘅董建華咁樣咧。呢一屆佢做完有冇得翻林莊就已經好多估計100%冇噶啦。咁問題係佢仲需唔需要提早落台添？提早呢個類似腳痛落台，或者乜痛落台，或者乜病落台都好啦咁。咁所以依家港共政權嗰啲嘅爪牙，即係警察咧，佢哋自己都要替自己一啲，包括嗰啲咩港安法官啊，又俾呢個美國啦點名動議去制裁嘅喎。咁樣遲啲人哋真係美國嗰邊一立法，共好多港共政權嗰啲嘅國安法官，佢哋都會心驚膽跳喎。咁所以喺呢啲等等嘅氣氛咧，開始咧就有一啲嘅扭轉嘅局勢。咁趁呢個扭轉，咁同樣香港市民，如果你有勇氣嘅，仍然對呢個嘅反抗政權仍然有一個對抗反抗佢嘅心智嗰啲，尤其是當年嗰啲話勇武派嗰啲嘅香港人士，有冇呢種嘅勇氣出嚟去挑戰下佢哋呢個嘅氣氛，挑戰下呢個港共政權氣氛。你敢唔敢大力仲去亂共去鎮壓咧？我哋就係出嚟去行街，咁咧就係呢個6·4去行街，呼籲鼓勵香港市民。咁呢個咧係我一個影片最後呢部分咧，俾大家嘅一啲嘅訊息。咁聽日咧就6·4，咁我有自己去喺英國咧繼續堅持呢個6·4嘅集會啦。咁暫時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咁upload埋呢條片之後咧，咁我都走去瞓覺。咁咧希望咧就聽日喺呢個瞓醒嘅時候見到一啲香港嘅一啲嘅好消息嘅6·4畫面。好，暫時今次咧同大家講到啦，拜拜。